馬 Sir 教狗狗係要好有耐心，同埋外加正確嘅指令。好多人係俾咗錯誤嘅指令俾佢嘅狗狗㗎。例如你隻狗狗同人打交，你走過去撫摸下佢，以為可以平復佢嘅心情啦，其實係等於話俾佢聽，呢個回合打得好，下一個回合繼續努力。咁正確應該點做呢？馬 Sir 話你聽。Good morning, sir. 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有馬 Sir 同大家上堂啦。今日我教大家一個小小嘅花式，就係教一隻狗喺我哋嘅前面原地轉圈，向左又得，向右又得㗎。咁好啦，邊個 partner 今日有 Bobby 啦、老拍檔啦。咁好啦，我哋教一隻狗要喺地板上面轉圈啦。我哋要隻狗當時嘅情況咧係要4隻腳企喺地板度㗎，唔可以嚟到叫佢坐低咗轉唔到圈啦，咁係嘛？屁股掂地咁轉唔到啊！所以一定要4隻腳掂地。然之後，我哋嘅手就揸少少零食啦，喺佢面前等佢知道，有零食喎，主人又有嘢要我做咯喎。然之後，將隻手喺佢嘅前面引動佢個頭，由個鼻開始帶動佢，向右轉一個圈又得，向左轉一個圈又得。千祈唔好心急，因為初嘅時候隻狗唔知你想佢做乜嘢，慢慢帶動佢。佢知道原來轉完呢個圈就有嘢食有嘢長。當呢個動作做得多嘅時候咧，你就唔需要再咁樣帶動噶啦，你只要可能撥一撥手，你就明白你想做乜嘢。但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好多時主人會犯一個錯誤嘅，就係狗同個人嘅距離太遠啦。好多時變咗我哋人未伸你嘅手咯，伸你嘅手嘅時候，我隻手冇辦法再延長，冇咁嘅空間去轉圈，隻狗就會跳起想食嘢。或者根本就唔會轉喺度行來行去啦，變咗咁。但係所以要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，隻狗一定要貼近我哋嘅身體，然之後係由呢度出發，隻手我哋個空間先夠大，令到隻狗轉圈。尤其是大狗個空間就要更加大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跟住下面咧，我揾隻真狗嚟到示範咯喎，大家跟住嚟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同阿哈哈咧就做一個轉圈呢一個嘅練習啦，咁大家跟住嚟喎，哈哈。咁記得啦，正我講過啦。隻狗當時嘅狀態應該係4隻腳企起身㗎。咁我哋開始嘅時候，不妨攞啲零食啦，少少零食啦，喺佢嘅前面，擺喺佢個鼻嘅前面，等佢知道有嘢食咯喎，有嘢做咯喎。好啦，留心啦，狗同人嘅距離要盡量拉近啲，然之後呈一個圓形嘅方向帶動佢。Good boy， 唔好心急，唔好貪心，轉一個圈就俾佢食啦，讚賞佢啦，等佢知道有呢個聯想。轉咗一個圈就有獎賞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再嚟一次，但係今日我用一個反方向，另一個方向去做啦嚇，睇住咯。Good boy， 兩個方向都得㗎。咁好啦，我哋跟住落嚟，我就加埋個指令，英文指令我哋用 spin 啦，或者你用 join 轉都得。好啦，睇住咯。spin， 我做2次嚇 ，spin。Good boy。好啦，今次我試下冇零食喺手咯喎，睇下做唔做得到啦。spin，good boy， 而家先至去攞零食。Good boy， 我哋又試下咯喎，邊度 spin，good boy， 好唔好玩啊？都係多啲練習，慢慢你隻狗都做得到嘅。我好多時見到咧，有好多女仔啦，或者啲男主人都好啦，拖住大狗啦，拖住小狗啦，出去玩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同啲狗友大家打招呼啊玩。好多時咧，狗同狗之間起咗糾紛打交。好多時我見到啲主人嘅反應係點樣樣咧？譬如兩隻狗仔打交啦，好多時啲主人咧好即時嘅反應就係、是：哎呀，沒事，冇事，哇有事啊，痛，冇事。好多主人以為咁樣安撫咗隻狗，安慰隻狗，令到隻狗安心，唔使驚，安慰佢好似個小朋友一樣係嘛？但係我好想話俾大家聽，呢一個係一個完全錯誤嘅做法嚟㗎。點解呢？我先舉一個例子，小朋友喺公園玩，如果跌咗落地下，如果父母喺身邊呢，佢會喊住揾父母㗎，好痛啊喺度撒嬌㗎。但係如果冇父母喺身邊呢，佢可能喊2句，望下左右冇人，拍下膝頭哥，佢就繼續走去玩㗎啦。小狗係一樣嘅，小狗我哋應該培養佢嘅獨立能力，等佢識得點樣去處理每種情況嘅時候，佢嘅處理嗰個環境變化嗰個能力，佢慢慢喺成長過程裏邊咧，精神上面先得到平衡嘅。
都係一個學習或者成長階段裏邊一個學習嘅機會，得唔得？但係如果每一次我哋隻小狗受到傷害或者受到一啲壓力嘅時候，我哋就俾呢種安慰佢咧，其實我哋就灌輸咗個咩觀念咧？就係話你見到其他狗係好可怕嘅，主人都怕嘅，因為佢唔明白你講乜嘢啊嘛。每一次見到狗都係一種好恐懼嘅一種經驗，所以佢慢慢就會形成，當佢成長大嘅時候咧，佢可能會發展出咩情況咧？見到人就吠啦，見到狗就吠啦，一種怕事嘅狗就會點咧？見到其他狗，見到其他人會躲去主人嘅後面啦，躲喺兩隻腳中間啦。最嚴重一種，見到其他狗會咬狗，見到人會咬人，就係咁樣發生出嚟嘅。所以我希望大家啲主人咧，尤其是如果你係小狗嘅話，如果佢喺街同其他狗發生衝突，我永遠都記住提大家噶啦，一定有牽帶，你只要拉開佢就 OK 噶啦。檢查一下你隻狗有冇損傷，如果有皮外傷，你盡快去處理就得噶啦。其餘如果冇損傷，擺翻佢落地，由佢繼續玩，唔好講任何嘢，唔需要太安撫隻狗啊！喺狗嘅世界裏邊冇安撫呢回事。好啦，另一種情況啦，大狗啦，好多時啲大狗發惡對住其他人嘅時候，好多時主人會做咩咧？不要吵啦，乖，沒事的，沒事的，一路咁樣摸隻狗喎。但係大家如果上過我堂，會記得啦，撫摸係一種獎賞嚟嘅，係一種鼓勵嚟嘅。隻大狗如果喺度咆哮緊，而你咁樣撫摸佢，即係話你鼓勵佢，你以後繼續啦，繼續吠啦，見到人就呼啦。所以你隻狗一路成長之後，見親人咪恐嚇其他人咯，恐嚇其他狗咯。所以去到出去玩嘅時候，佢唔受到歡迎啊，因為佢以為咁樣係啱，因為主人你不斷喺度鼓勵佢啊嘛，佢唔識㗎，佢以為咁樣係啱㗎。所以記住啦，以後當狗遇到壓力嘅時候，千祈唔好安撫佢，唔好摸佢。最簡單，你驚自己唔知啱唔啱嘅話，唔好理佢就得啦。記住咯喎。